咁今日我哋繼續講 normal distribution 啊，咁就係我哋成個 M1 課程入邊最後一個機會率分佈嘅 topic 嚟㗎啦。學埋呢一個話俾你聽，機會率就已經學完㗎啦，應該係啦。咁啊最尾一課書就唔關機會率事嘅。咁啊 normal distribution， 咁我哋上回咧就應該做到第7頁啦，冇 save 低添。咁所以咧，今日我哋應該由第8頁開始講㗎啦。normal distribution， 咁啊打呢份筆嘅第8頁啦。咁啊，我哋之前玩開嘅 normal distribution 咧，如果你仲記得嘅話咧，其實係一個 bell shape 咁啦。中間拱起，跟住就側邊咁樣啦嚇。我畫靚仔啲啊！仲記唔記得中間嗰條線啦？個數值係幾多啊？嚇？0啊嘛，係啊。咁啊，我哋上次玩嘅咁就係啦。我哋首先我再講一次normal distribution 嘅特色啦，同你溫一溫書先啦，好快2分鐘啦。咁啊，條算式咧，我再講一次條算式個鬼死咁複雜嘅咩 integration 由0去到 infinity 啊，跟住都唔知 in 啲乜嘢嘢啊，跟住你唔記得咗已經唔緊要㗎啦，因為條式我再講一次根本就唔會叫你用嘅。反而你記得個 normal distribution 嘅特性啦，咁人哋條算式走出嚟咧，將佢知成個 normal distribution 啦，中間嗰條線咧就係0。咁啊，我話俾你聽咧，0其實係個平均數嚟㗎，係個 mean 個 mean 係0，跟住啦。理論上咧，去到最盡咧就應該係3同埋-3理論上最盡啦，去到3同-3啦。咁當然啦，total area 啦，下邊 total area 咧，咁就等於1嚟嘅。咁當然啦3同-3之後應該仲有嘢嘅，不過啲嘢好細啦。咁啊，特性大致上就係咁啦。有冇大問題？咁去到 core 咧，我哋會再教多次 normal distribution， 再教得再 general 多少少嘅。咁啊 M1 咧，我哋就教 normal distribution 咧，好隨智㗎。我哋唔夠 core 教得咁深嘅。不過我話俾你查表咧，就 core 只需要你查3個數字啫。M1 啊，成個表你慢慢查啦。core 就係背3個數字，唔使查表㗎。好啦，咁啊 normal distribution， 咁呢樣有冇大問題先？有冇？冇，最後講埋啦。咁個 normal distribution 咧，咁啊大致上咧，我哋畫 normal distribution， 你都見到我多數會嚟跟住寫1、2、3咁樣去嘅。咁其實呢個 normal distribution 咧，咁呢一啲 number 咧，全部我遲啲會再同你講係個 standard deviation 嚟㗎。不過 core 未教 standard deviation 啦，咁所以要 hold 住先啦。咁呢啲1、2、3你哋當1、2、3好似數錢咁數過去嘅啫，冇乜特別嘅，暫時係。好，呢個有冇大問題？咁一陣再講就好啦。咁啊，不過都係嗰句啦。呢一個咧就係 standard 嘅 normal distribution， 但係最大問題就係我哋日常生活入邊撞到啲 normal distribution 咧，同呢個 standard normal distribution 應該有少少出入嘅。例如你哋測驗嘅分數啊，如果你30幾人啦，或者啦全校100幾人啦，測完驗之後，咁啊理論上都係 normal distribution 㗎。最低分嘅可能得嗰幾個嘅啫，最高分都係得幾個嘅，中間定即係啲叫咩話？凡夫俗子一定係最多㗎啦。個 mean 係咪0啊？個 mean 係咪0啊？唔會啦，係嘛？咁個 mean 唔知係幾多嘅喎，可能50，可能60，可能去到60到啦嚇。跟住啦，個 normal distribution 有幾闊啊？係咪就咁61、62、63啊？係咪加1加1咁去啊？去到最盡會係幾多啊？唔止63嘅咯，去到最盡可能係，即係可能最後啦，有人係去到90分嘅咯喎。咁啊可能你畫嘅時候可能就60跟住70、80、90咁啊，去到最盡可能90嘅啦噃。咁啊，可能呢個50、40、30啦，調翻轉頭，跟住加個閃電符號先。好啦。同我哋之前學嘅 normal distribution 啦，你發覺有少少差異嘅，除咗個 mean 唔一樣之外啦，另外啦，呢個 normal distribution 我畫就好似冇差異啊，
其實呢個 normal distribution 咧，話俾你聽係闊咗嘅。點解咧？呢度就0、1、2、3咁去，呢度就60、70、80、90咁去。呢度你當行一個格仔代表1單位咁多，呢度行一個格仔代表10單位咁多。所以如果真正畫出嚟咧，其實闊咗嘅。不過當然啦，我話俾你聽啦，你睇碌屎嘅個 distribution 都好似一模一樣咁嘅。咁啊，闊咗嘅。不過都係嗰句啦。雖然個 mean 近咗啦，個 normal distribution 闊咗啦，但到最後啦，個 total area 咧，即係呢度啦，成個 normal distribution 一個 total area 應該都係應該等於1嘅，係啊，代表100% 咁解。咁你當然啦，我唔知你百幾多個人啦，可能100幾十人又得，30幾人又得。咁啊，但係人哋個 total area 啦，都係當100%。跟住啊，人哋只需要做啲咩嘢咧？例如啦，咁死啦，咁全級let's say 我有200人。咁如果個 normal distribution 真係咁嘅話，咁高過60分嘅有幾多人咧？多過60分嘅，咁我想問下啦，咁多過60分嘅有幾多人咧？如果全級有200學生，多過60分嘅，理論上咪100啦，係啊。如果真係全級有200個學生嘅話，咁啊咪100個學生咯，多過60分。理論上就係咁啦。好啦，咁但係如果我無端端我問你，咁多過80分嘅有幾多個學生咧？你點計咧？要計嘅喎，咁點算咧？咁理論上如果要多過80分，我要知道呢個面積係幾多，咪得計咯，係咪？咁所以啦，我哋今日就要學一樣嘢啦，就係查面積啦，一樣。不過咧，個 normal distribution 咧就個 mean 唔係再係0啦，個 normal distribution 個 mean 冇限制，究竟幾闊冇限制。咁啊，但係啦，你個 normal distribution table 咧，你個表咧理論上就個 mean 60好似查唔到喎，係咪啊？所以啦，今日我哋要搞一樣嘢咧，就係啦，普通嘅呢啲叫普通嘅 normal distribution 啦。嗱，首先認一認名啦。正常嚟講咧 ，normal distribution 就有好多個，個個都係 bell shape， 可能有啲闊啲，有啲窄啲，可能個面有啲高啲，有啲低啲咁。但係咧 standard normal distribution 就只得一個，就係你哋表嗰個面係0，每一個格仔啦代表1啦。咁呢個其實每一個格仔係有一個 standard deviation 嚟㗎。而家會講清楚啲啦，咁啊最盡去到3左右啦，最細去到-3左右啦。咁呢個就叫做 standard normal distribution。咁我哋今日嘅任務就係啦，將世界上邊所有古靈精怪嘅 normal distribution 咧轉做呢一個款，跟住啊查面積，跟住計數。咁啊碌屎第8頁就係講呢樣嘢啦。咁啊 for any normal distribution 啦。我理得你俾個咩 bell shape 俾我啊？都知有個 normal distribution， 我要查表，我要揾面積。咁理論上咧，我哋要 standardize 咗佢嘅標準化，將一個咁嘅唔知個邊個邊係18啊？呢個符號係 mean 啊？講講啊，呢個符號 mu 啦，即係 mean 咁解啊，因為希臘字母 m 嚟嘅呢個，認一認佢啦。呢個符號啊，呢個啊，遲早喺最尾嗰課成日出現嘅呢個符號。咁啊，呢個咧叫 sigma， 咁就叫 standard deviation。咁又啦 ，standard deviation 究竟咩意思咧？就係講緊個分佈嘅差異。咁點計咧？曾經都解釋過㗎啦。咁不過我哋好少可計嘅 M1 standard deviation， 多數篤機嘅啫。call 話反而可能要人手計。咁所以去到 call 話咧，你就會更加認識咩叫 standard deviation 㗎啦。咁暫時我再講一次啊，個 mean 就計集中趨勢嘅，即係集中咗喺邊。集中咗喺邊？個 standard deviation 就係講個差異或者叫離差啦，即係或者離散都得離差啦，即係究竟係有幾闊啊個 distribution。咁所以咧，正常嚟講咧，一個 normal distribution 咧，人哋一定會俾兩樣嘢你嘅，就係話俾你聽中間條線喺邊度。即係話俾你聽個平均究竟係幾多？好似今次呢個 normal distribution 咁，個平均係16，咁啊就會寫呢個符號㗎啦。咁 mean 係16，跟住啦，究竟個 normal distribution 有幾闊？最盡去到幾多？佢一定會俾埋你嘅，不過佢只會俾呢個 number 你4，代表咧你跳一下就4個單位，跳一下4個單位，正常都跳3下嘅啫。所以啦，你見到16，跟住跳一下20，跟住24、28，呢個就個
standard deviation 就咁樣跳法啦，跳到最盡28啦。咁當然話我跳多下得唔得咧？得嘅，幫你查都查唔到啦嗰啲，咁一把好細。好啦，同一道理啦，咁啊調翻轉頭跳啦，12、8、4咁啦嚇。咁啊人哋只需要俾呢兩個 number 你咧，就其實就已經向你描述咗個 normal distribution 究竟咩樣噶啦。好啦，最大問題就係、我點樣將呢個 normal distribution 呢度轉翻到呢一個款咧？將呢個 normal distribution 轉做 standard 嘅 normal distribution， 即係個 mean 要係0，個 standard deviation 要係1。咁人哋會做一樣嘢㗎，就走去做一個 transformation 啦，條算式就大致上係咁嘅。即係咧，人哋首先碌屎漏咗少少嘢，一個 x 一個儀式啦，所以呢一啲 number 0、4、8、12、16咧，其實係 x 嚟嘅，呢個係 x 嚟㗎。咁呢啲0、1、2、3咁呢啲全部都係2 set 嚟嘅，呢啲細 number。咁人哋就好簡單咧，就話啦，你只需要做翻一個 transformation 啦，將你呢啲咁嘅 x 嘅 number 走去減16，再除翻4，咁你發覺咧16減16除4，咁啊一聲變咗做0。20減16變咗4，4除4變咗做1，咁所以20變咗做1，跟住24啊，24減16變咗8，8除4變咗做2。人哋就咁樣夾硬啦，將啲咁嘅 x 嘅數字咧走去做一個轉換。減翻個 mean， 除翻個 standard deviation， 因為我會話俾你聽條公式，我哋一齊用啦。搞一搞，將個 normal distribution 變身整一整容，咁啊整到呢個符得。當然你可能最大問題就係整咗容之後，咁點算咧？哇！計整完整咗容之後，走去計面積。好啦，我就係想問一樣嘢啊，最後啦。假設我整咗容之後，走去計面積，例如嗱。我哋本身想計嘅就係例如呢個16啊，平均16歲，而家有一紮人平均16歲，咁個 standard deviation 啦，我識埋4，咁我想問下啦，咁喺呢一堆人入邊，個24歲嘅機會率係幾多？即係個24歲可能佔咗幾多 percent？ 咁你查邊個查唔到嘅原因？我哋只可以查到呢個表嘅啫。咁當然你話啦。24我哋轉完之後係2，好啦，多過2個面積係幾多咧？我想問下啦，你哋查唔查到啊？嗱，首先我再講一次啊，而家我哋想例如啦，喺上面個 normal distribution 入邊查超過24，超過24究竟有幾多面積咁但係啦，你發覺查唔到㗎，咁我而家調翻轉頭啦，我要查超過2，咁你查唔查到？查到嘅，超過2個面積係幾多啊？想問下，減翻佢啦，2係0點幾啊？0.4772啊嘛，咪0.5減翻0.4772咯，0.028。好啦，如果呢個 area 0.5減0.4772啊，係0.0228。如果呢個 area 0.0228，最大問題就係上面嗰個 area 同呢個 area 會唔會一樣咧？嗱，呢個就最大問題啦。你覺得會唔會一樣啊？呢個同呢個 area 究竟會唔會一樣咧？咁當然啦，如果唔會嘅話咧，我哋呢一課就玩完咗，唔使學落去噶啦。人哋會話俾你聽咧，原來經過轉換之後啦，你啲 number 轉啦，但係每一個位咧啲 area 仍然會保持一樣嘅，好神奇嘅，有得證明嘅當然。咁證明咧，好似本書有得個歐債師嘅咁真。係啊，就算轉換咗之後咧，話俾你聽，原來啲 area 都仍然會保持一樣㗎，好神奇㗎 normal distribution 係。所以話俾你聽，條算式唔係亂咁作出嚟㗎，嗰條算式咩1/square of 2π 咧，1/2t square 嗰條式真係唔係亂咁作出嚟㗎，背後做咗好多研究，所以話俾你聽條式其實背後做咗好多嘢可以。咁normal distribution 我話俾你聽啦，我去到大學學係讀咗成年㗎，係讀足成年嘅係可以，係啊，因為真係好多嘢玩嘅。而家你哋玩係最基本殘面積嘅就話俾你聽。好，嗱，再講一次啦。咁我哋最關鍵就係做呢個 standardization 啦，標準化嘅過程入邊咧，啲 area 咧，即係例如一個 area 一個 area 一樣啦，咁呢個0.5啦，呢個都係0.5啦，咁理論上啲 area 係會保持一樣㗎。咁所以到最後你 standardize 咗之後咧，你查完啲 area 咧，你就計得翻上邊你
裝版本個 standard 即係個 normal distribution 啦，一啲面積㗎啦。咁啊講多無謂，不如我哋一齊試下啦。咁啊，總之幾易玩下嘅，如果你明嘅話。好啦，例如第一題咁啦，第9頁啦，第一題咁。咦？睇下先啦。第一題咁啊嘛，查唔查到面積咧？睇下先啊。查唔查到面積咧？60哦，咁呢係60，我要知道多過75分嘅個 area 係幾多？咁啊，第一件事啦，我哋要走去變一變換先啦。點變咧？再講一次啊！我哋做變換嘅話，到最後我哋希望係將佢變翻一個做一個乜嘢咧 ？standardized 嘅 normal distribution 個 mean 係0啊，每一格就係1、1、2、3咁去，我畫得比較樣衰嚇。好啦，做乜鬼咧？聽機好啦。咁就60變做0，咁就冇乜大問題啊！我哋減翻60，我話75個寫會去到邊個位咧？你又知嚟嘅1，你死啊！我冇講一個格仔係幾多喎，我冇講一個 standard deviation 係幾多喎，冇講添，冇講咁點計啊？冇講個 standard deviation 有幾闊，諗你點計啊？所以啦，再講一次啊！喺每一條題目入邊咧，首先人哋一定要俾你制啦。依一個本身你原裝正版嘅 normal distribution 個 mean 係幾多？個 standard deviation 係幾多？幅圖有冇俾個 standard deviation 俾你啊？冇啊，你自己加翻得10啦。所以咧，依幅圖咧本身就應該係60、70、80、90咁樣去㗎。即係我頭先我畫嗰個啦，跟住50、40、30咁去㗎。一開始我手畫嗰個啦，個 mean 係60，中間係60，standard deviation 代表每一個格仔係10，咁啊跳3個格仔進90，最低30度。好啦，最大問題啦，60如果我哋 standardize 可以變咗做0嘅話，咁75究竟會去到幾多咧？再講一次啊！而家我哋要做嘅，首先係做一個 standardization 啦，將你而家手頭上揸住嘅 normal distribution 轉翻做一個 mean 係0，每一個格仔每一個 standard deviation 係1嘅物體先。咁啊60你就要變做0噶啦。咁但係啦，而家人哋有另一個 number 75究竟啦一變會變做幾多咧？咁當然有公式計啦。但係啦，如果你擺 common sense， 你估下75會去到邊一個位啊？1.5，點解你知1.5嘅？因為而家75喺第一個格仔同第二個格仔中間啊嘛。咁呢個咪第一個格仔同第二個格仔中間啊？理論上就係咁嘅。有冇公式計啊？喂，有係啦。所以教你點寫公式。咁但係我再講一次啦，而家係有個75咧，理論上會變咗做1.5嘅。咁我最後我再講一次啊。兩個面積應該係一樣嘅，即係 px 大過等於75，同呢一個 p 2set 啦，我哋多數 normal distribution 如果 standardize 咗嘅話，我哋多數叫2set 㗎。2set 大過等於1.5，咁呢兩個面積理論上會係一樣嘅。做完個 standardization 之後做一次啊，啲面積係會保持不變嘅，變嘅只不過啲 number 嘅啫，即係下邊啲 number。咁到最後啦，咁你一查翻個 normal distribution table， 你知道個面積幾多？成條題目做完啦。咁當然啦，公式點寫法嘅啫。好，嗱再講一次啊！呢一度假設咗好多嘢啦。首先，我俾留個邊同個 standard deviation 俾你嘅，自己寫翻先啦。第二樣嘢啦，咁我哋由呢一課開始咧，個2set唔該唔好亂咁用啦。
reset 呢個 random variable 咧，即係我哋平時我哋叻啲 random variable 啊，大加 x 啊，大加 y 啊，大加 reset 咁嘅。大加 reset 咧喺呢一課入邊咧，泛指就係 standard normal distribution。再一次啊，個大加 reset 啊，多數喺呢一課一定會代表個 standard normal distribution。mean 係0，一個格仔係1。咁如果你無端要自己設 random variable 嘅話，唔該避開大加 reset 啊！之前我哋冇避開㗎，但係去到一課開始要避開啊！好啦，跟住啦，寫公式咁點寫法咧？即係我哋做呢啲數，我哋都要寫算式㗎。算式點寫法咧？我哋會咁寫法㗎。P x 大過等於75啊！咁人哋本身係 P x 大過等於75啊嘛，會等於乜嘢嘢咧 ？P reset 大過等於咁 1.5 啊！頭先你話啦，1.5阿 Sir 一睇就知 1.5 啦，但係你要自己計一次出嚟㗎 1.5。咁條公式咧就喺翻碌屎上面嗰度啦。啊，呢一條啦，咁當然啦，呢一條有埋 number 啦，其實就應該呢一條嚟㗎。咁你自己游翻佢啦。咁我哋應該用呢一條㗎，係個 reset 啦。你本身你個分啦，原本分數 reset 係原本分數啊。係咪 x 係原本分數 ？sorry 噏錯添。x 係你個原本數值 original score 或者叫 original value 啦嚇，減翻個 μ 除翻個 standard deviation， 咁你就會變咗做 reset 㗎啦。咁呢個 reset 我哋有名嘅叫 reset score， 你記唔記認個名得㗎啦？嚇，咁啊不過一個未知數嚟嘅啫 reset。咁啊 reset score 咁啊大加 reset 啦，我哋用翻啊呢度寫大加 reset 係 random variable 嚟㗎 reset。咁啊，大過等於乜嘢嘢咧？咁就係75減翻個60，除翻個10，咁你就會等於 P 跟住大加 reset 大過等於 1.5 噶啦。跟住再查翻面積，應該係 0.5 減翻幾多咧？死啦，唔記得咗咯。0.433嘅。到最後就0.0668，咁啊，呢度停一停先，明白點玩未？咁就知啦。去到呢一度咧，最後啦，呢一課最後你要做嘅一樣嘢就係啦，人哋一定會俾個 normal distribution 俾你，人哋一定會送埋個 mean 同個 standard deviation 俾你，但係個 mean 同個 standard deviation 一定唔係0，日常生活冇乜可能個 mean 係0，個 standard deviation 係1咁啱好嘅。咁所以人哋啲應用題啦，話俾你聽，好多時候個 mean 唔知係幾多啦，每一個格仔啦，每一個 standard deviation 唔知係幾多啦，跟住你自己轉一轉啦，轉完之後就得揾面積。咁啊，次次都係做啲咁嘅嘢㗎啦。咁我話俾你聽，呢一課你識得做埋呢樣嘢咧，就學完㗎啦。咁我試多一條例子啦嚇。咁啊，第一題啦，下邊嗰 part 啦。咁啊，同一道理啦。咁你當然啦，可以畫圖又得啦，你唔畫圖都得㗎啦。如果你做得多，咁又係啦。個 mean 係0，58死啦！58究竟啊會係幾多咧？再嗰次啊，而家我哋幅圖仍然都係一個格仔係代表10啊，一個 standard deviation 係10。咁啊，你個58究竟一轉之後會係0.1，係負0點幾咧？究竟啦係負0點幾咧？咁你就要揾翻呢個 number 出嚟啦。面積應該大家一樣嘅，負0點幾咧？係啊，全部都係10咧。暫時當我打漏咗㗎，負0點幾啊？要計嘅喎，58咁有啲圖即刻噏到啦，負0.2咯。咁啊，有啲圖係㗎，一睇到哦，負0.2啦。咁當然我再講一次啊，其實你可以計出嚟嘅，細過負0.2。好啦。咁點計咧？亦都係啦。咁你要寫公式嘅話咧，或者你做步驟就應該咁做法啦。查咗上面啲嘢先，各位。P 寫翻人哋條題目先啦。x 細過58，人哋一開始條題目話俾你聽 x 要細過58。咁但係啦，你第二個步驟即刻做呢樣嘢㗎啦。P 大加 reset，即係背翻到本身我哋查得表嘅 standard normal distribution 啦。咁啊 reset 就應該就係啦，照抄細個咯，人哋細個啦。咁你本身個分係58咪58咯，58減翻個 mean 除翻個 standard deviation， 58減60係負2除10負0.2。
咁啊，同一道理啦。你知道2 set 細過負0.2，你都要查點㗎啦。0.5減乜嘢嘢咧？咁啊，自己做啦。唔係我哋一齊做啦。0.5減幾多咧？0.2啦。你負0.2即係查翻0.2啦。你查翻一條面積啦，黐住0嗰條面積啦。0.2幾多？0.0793。咁啊變咗0.4207。咁就做完咗㗎啦。咁我再一次你查到呢個面積嘅話咧，話俾你聽，跟住就可以做 past paper 㗎啦。因為 past paper 好多時候都係要你揾面積，揾完個面積其實就係機會率。你揸住個機會率，你做乜都得啦。你得佢入邊究竟啲面積代表咩嘢？代表100人又好，1000人又好，10000人都好，你總之有個面積，你就好易計粒啲嘢落去嘅。好啦，第二題又係啦，同一道理啊。所有啲 normal distribution 啦，呢度我冇寫低嘅，全部個 mean 係60，個 mu 係60，而每一個格仔應該係10，即係一個 standard deviation 係10。咁所以啊，而家你自己試下做一次先睇下識唔識做，你唔識做就嗌救命。因為我俾你呢一課爭呢樣嘢嘅啫，學完就收工㗎啦。跟住後邊係成堆應用題㗎啦，我哋可以做 past paper 㗎啦。係啦，咁啊份 notes 應該仲有個叫 standard score 嘅物體博 core 嘢嚟嘅，我遲啲講翻。咁今日我哋就學呢一樣嘢啦，跟住做 past paper 啦。咁啊而家俾大約10分鐘時間你搞一搞先啦，因為我哋一齊對答案。